就有啲同學以為咧，就即係佢 flat 啲咧、平啲咧，就代表個需求彈性高啲。其實唔關事。嗱，你呢度咧平時考試咧，你咪咁畫嘅，即係你哋好中意咧，你哋咧就畫條譬如 elastic 你係點畫㗎？你哋就唔係好中意畫條平啲嘅線嘅嚇，咁你畫條平啲嘅線咧，你就會做到啊呢度咧，如果個價錢跌嘅話咧，咁嗰個好似個 Q 百分比升得多啲喎，咪推高個收入嘅。咁我呢個咪 elastic 咯，係咪？嗱。啱一半嘅，嗱呢一節係 elastic 嘅，但係咧我哋就唔可以話成條線係即係呢成條線咧叫平啲又叫高彈性嘅，點解咧？嗱，其實咧你就做少咗啲嘢。嗱，如果我將呢一橛咧，即係我將條線咧而家延長佢啊！嗱，你其實咧你畫咗好少嘅啫，其實條線咧佢好長嘅，佢條線其實咁長嘅 ，OK？咁嗱，如果你將條線延長翻嘅話咧，其實你會發現咧條線咁長咧，呢粒點係 midpoint。咁其實你做緊啲咩咧？其實你畫平啲，只不過你畫到係即係嗰條線嘅上半部分啫嘛，容易啲係嘛？即係你咧其實呢一楷咧就係你考試畫出嚟嘅係嘛？你其實畫咗呢楷咪即係畫緊 midpoint 嘅上半部分咯，係嘛？嗱，你細心啲睇下，你下半部分咧，其實呢一橛都係低彈性嚟嘅。你留意下呢橛咧，如果我畫出嚟嘅話咧，其實佢嗰個 P 咧佢跌嗰個百分比會多啲。你見到個收入就會開始跌嘅啦，唔再升嘅啦。呢度畫一次你睇下啦，呢度咧個收入咪跌啦，跟住咧呢度嗰個身家咪細啲啊。咁咪即係對應，其實你咪見到同呢度一樣咯，係咪？嗰個 ED 應該細過一級啊呢啲位置 ，OK。咁所以就唔係睇平斜嘅，其實都係睇價格嗰個範圍。